呢個世界有好多嘅人為咗生存，識得講好聽嘅說話，識得做好多門面嘅功夫嚟到掩飾自己，甚至連自己俾自己呃咗都唔知道。不過神唔係要我哋牙刷刷咁樣自以為是，甚至喺佢面前逞強。聖經話神睇人唔係好似人睇人咁嘅，人睇人嘅外貌，但係神睇人嘅內心。神知道我哋嘅唔完美、軟弱同埋困難，但係佢冇嫌棄我哋。反而差派耶穌基督喺我哋仲係做罪人嘅時候，為我哋喺十字架上受死，代贖我哋嘅罪。呢個就顯明佢嘅愛咯。福音嘅重點唔係你能夠做到幾多，而係你願唔願意憑信心接受耶穌嘅救贖，將你真實嘅生命嚟到交俾佢。你唔需要再扮演一個冇人睇得穿嘅角色。耶穌邀請你做返你自己，經歷佢嘅愛、赦罪同埋賜俾你嘅新生命，你願意嗎？